風咯，掉爛佢兩個。喂，快啲掉啊！你講咗㗎咯喎，好難翻轉頭喎，有啲嘢。你熄咗佢。熄咗。你同我電咗條俾我，做得我。我電咗你喎。好，我哋咧依家出發去夜市啊，去呢個六合夜市去食宵夜。依家幾點？9點半。9點半。你鎖住咗呢個我鎖啦，添。係喎，鎖2條。哇，好彩有帶鎖匙，我平時都唔帶。我頭先諗緊帶唔帶佢落嚟好。佢依條咧好鬼死煩嘅，呢一曲嘅喎。佢自己原本身就曲咧，解嗰陣時勁麻煩喎。因為你解完咧，佢都係曲嘅喎，佢喺度係咁勾住其他嘢咧。一早叫你好鬼死麻煩。呢條唔係我唔係喎。你應該嗰條紮2架車啦，係嘛？早叫你。你佢馬後炮嚟㗎，屌真嚟㗎真係。一早就叫咗你啦，屌！講幾多次頭先？留住講嘢，聽唔到喎。哇！而家好似有4隻角喺度咁樣。我冇帶相機出嚟啊！我唔記得咗佢留咗喺張床度，佢應該好舒服咁瞓咗喺張床。我唔記得咗佢啊！我覺得好似少咗樣嘢咁啊！要攞相機影啊！唔係要攞相機，要攞手機影。你睇下嗰隻狗發晒光啊！佢根本就唔想發光佢個樣。威文佢講咩？好，我哋咧依家喺度泊緊車啦，泊喺人哋門口添，幾寸。跟住咧，我哋會去嗰邊啦，六合夜市啦，嗰一辣都係。我冇帶相機，我冇帶相機啊！所以我要攞電話嚟影相啊！好犀利咩？好慘啊！最慘係佢一影就要搖機，佢要搖機啊！依家又冇乜嘢，哇！拎咗，見到，拎咗，見到好慘啊！見到。一去到呢啲位，有啲光咁位麻麻地啊，真係。嗱，咁咧，不如又換機啦，換得咯。冇辦法。平平地喺台灣換啦。冇咗啲嘢咁喎，個人好似。喺台灣換啊！我哋咧六合夜市咧第一個幫襯嘅咧就係呢個軟殼蟹。不如問你跟一嚿嚟睇下咩環境先。哇，好正！哇，肥到喎，肥過哇！你都幾鬼衰個樣，好衰。好食㗎，喂，喂，唔係喎，蠔嚟啊蠔。我哋有。今日試下個頭盔得唔得喎？真係。邊度啊？咦係喎，呢度咧六合夜市觀光夜市啊！你睇，但係咧啱啱喺度突破咗一個盲點咧，就係冇乜人㗎，唔知點解呢個夜市，你睇空溜溜喎，點解會咁嘅？就係今日禮拜一啊，可能因為今日淡季同埋呢個平日啊，所以咧真係冇乜人，空溜溜咁樣都幾好閒嘅。依家咧我哋咧幫襯緊呢個高雄東山鴨頭。就係食呢個滷味，不過又係攞晒去炸嘅。貴過隻蟹咁講。嚇！貴過隻蟹啊！好貴，依間好貴，相當貴。不過係因為我哋好窮，我哋窮遊啊，因為。125。我哋依家食緊山東鴨頭嗰啲嘢，多幾粒咧，仲貴過啲蟹啊！我哋咧嗌咗呢4樣嘢喺度燒緊，我要食咧秋蟹。唔係㗎，3樣㗎，係3樣啫咩？個菇、腳瓜同埋兩抽。我哋好大隻狗。你點解唔行埋去啫？你點解唔行埋去先？我哋咧已經好啊，細紅冇關係㗎。我哋依家咧幫襯緊呢個麻薯啊，好似好靚仔咁啊！麻薯。一條講明。我就風味啊嘛。我哋買咗呢個蜂蜜煉乳麻薯，哇咧好鬼肥仔，仲有呢堆串燒、秋葵串燒、脆肉瓜串燒同埋蘑菇串燒。我哋食細嚿咗。好鬼死肥呢班人，好鬼死肥！你要買啊，你要唔轉嘅，你要唔轉過嚟先嘅。係啦，我哋原本有2嚿麻薯嘅，依家咧變咗4嚿。本身咧係變4嚿。之後咧要將其中1嚿再分3份。冇錯，就係高利摩啦。好似人哋攞出嚟咁啊！屌，好鬼核突，嗰個口分嘅。食落去都係一樣味㗎啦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！第一次食呢個臭豆腐臭薯條啊！我哋咧食呢個臭薯條，真係未試過。跟住味道咧就有呢個味道。
我哋叫個咩？芥末椒鹽咩？好似普通話。芥末椒鹽好斑斑。這是什麼？番茄菜絲，哦，番茄。番茄。哦，原來隔離隻杯仔係咁鬼用嘅，佢哋有咩用嘅呢？袋子。好用唔用？食咗即刻誒，謝謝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個咧就係臭薯條。試食呢個臭薯真係好臭，不過好大陣椒鹽味。咧就係傳說中嘅臭豆腐，唔係臭薯條至啱。其實根本就係臭豆腐嚟嘅，而家裏面應該係豆皮嚟嘅，都唔係薯仔嚟嘅。嚇？係啊，唔知啊。我以為臭薯條係真係薯仔，跟住噏臭佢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咪臭豆腐，只不過變咗長身嘅臭豆腐咯。哇咁大，做韭菜。呢樣薯啊！我以為係咪後嗰唔臭嘅？係都唔臭喎，即係冇出邊食嗰啲咁臭。我之前咧喺大陸食黑色嗰啲咧，用渠油炸嗰啲咧，真係好臭，嗰啲真係好臭。我噴咗出嚟先。嗰陣時咧喺呢兩支嘢側邊咧有大腸包小腸同埋呢個炸蠔啊，我哋上次嚟。不過依家咧好似冇咗嘞。喺度捉緊錢落去，捉緊錢跌晒啲錢。喂，呢度仲有個咩啊？仲有個印花，仲有個印花。哎呀，執唔到，我撳住咗啊！我哋咧依家食緊呢個大腸包小腸，諗住分3份啊，不過好似有啲難。我依家咧試下呢個木瓜拿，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木瓜牛魚。後住依家示範我哋嗰個公帑錢啦，點樣最方便咁攞錢？我哋咧攞散紙嚟示範。唔係，淨係散紙得嘅。係，淨係散紙得嘅啫，淨係散紙得嘅。要擺鼻芒上。如果即係20蚊咁點算好咧？20蚊都唔係成日得，都唔係。可以控制住個錢量喎。木瓜奶啊！我哋咧唔係差唔多啦，係嘛？搞掂啦，飲埋呢個算啦，翻嚟咯，11點啦，差唔多。我哋要翻去沖涼、洗衫，仲要等機衫洗完啦，屌又要。琴晚等到想瞓覺啦，已經瞓咗。係差唔多瞓咗㗎啦，真係。睇我哋翻去啦，食夠啦，掃咗好多啊，今晚都。木瓜牛奶，嚇？做咩？咩嚟㗎呢個？蘋果奶。香蕉牛奶。呢個冇呢抽。呢個咯，依抽係依抽。好，我哋咧買呢個香蕉啊，每日咧都要食蕉啊，如果唔係咧好易抽筋。朝氣勃勃，我可以埋喺嗰度，因為佢冇食。你睇下佢準備表演啦，越嚟越多窿咯，屌！你快啲掟個錢出嚟先。知唔知變魔術？人哋劉謙都係咁樣變出嚟嘅啫，但係呢個係劉志咯，劉志魔術系列。我哋翻到嚟啦，翻到嚟民宿啦，你睇下閂晒燈，隔離房咧都有人住，2間房。咪頭先我幫你攞，我哋而家翻到嚟啦。好，今晚咧我哋條彩虹咧就喺歐門，跟住咧經過個呢個叫咩咧？經過個玻璃櫃，跟住再安埋落依支嘢度，依支嘢咧喺頭先嗰邊嗰度搬過嚟。好，直情咧，你唔係成個人壓上去，應該唔會冧。連條線咧都綁住咗喺後面，呢個真係不得了嘅設計。不得了啊！哇，真係俾個彩虹 design 獎你。好，我哋咧嚟參觀下嗰個廁所先。好撚熱啊！睇下個廁所嘅上邊，佢係完全咧，邊機得哇！你睇下，完全咧係密不透風嘅成間房，又冇咧抽氣啦，又冇風扇啦，乜都冇，真係白冇啊！呢度，你睇下埲牆出晒水啦，已經好鬼癲啊！呢間房，我頭先咧淨係坐喺度沖涼，冇話淨係喺度沖涼，都焗鬼死咁滯。唔好話屙屎啊！頭先屙屎咧，啲味又焗住喎，因為唔好講笑，跟住焗完咧，跟住自己去沖咯，真係不得了，真係不得了喎！呢個設計點解會冇抽氣咯？我真係冇明，好奇怪嘅設計。
我哋咧依家咧叫劉志咧掹晒啲嘢咧，諗住咧去洗衫先啊！你睇下個地下嗰啲係邊個㗎？你裝咩啊？哦，即係就係呢啲。好啊！攞埋劉志啲嘢。喂，屌你！我好撚忙，我攞咗2部機啊！依家你快少少啦，都我自拍埋呢度。呢啲都係。依家係咁嘅狀態咯。呢條都係。係啊，下面都係。下面都係攞條巾打住個機。屌你嗰啲仲臭一定呢個位。冇啲嘢啊！得啦。應該有啲白，我唔知有冇啲。手套聽日洗啦，係咪？佢都好似有得乾埋，有得脱水喎。哦，咁洗埋啦。好，我哋咧依家去洗衫啦。喂，劉志。你依家咧上緊鏡。喂，你使唔使洗埋手套啊？梳梳個頭先上鏡。好咩咁樣？快啦，爽啦！我哋去啦，我哋去晾衫，唔係我哋去洗衫，未晾就已經，我都未洗又已經晾。咪應該有屌呢度咪有燈咯，省啲啦。係要人幫嘅啫。呢度咪有洗衣粉咯？唔係啊，落斤洗衣粉我啫。冇喎，台灣人同埋2個外國人咯。跟住我接我哋嗰個都係外國人嚟嘅咯，跟住要同佢講英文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咁鬼核突嘅咩嚟㗎？點攞？個樽嘢咩嚟㗎？點樣攞啊？嚇！我咪要手喎。係啊，攞手拿。喂，揼到咪得咯，屌醒少少啦。唔係，屌你！都叫你唔好咁多手㗎啦，成日喺度摸嚟摸去。你就咁倒咪算咯，咦我係啦，我哋咧依家落緊啲哇，屌唔使錢落半包落去揾啦，跟住洗到部機爆晒泡出嚟。嗰間落唔落啊？嗰間落埋啦，話應該係。嗰間咩嚟㗎？係咪柔順嗰啲啊？公道先生啊，咩嚟㗎？我漂白喎，你求其都漂埋啦。好，依家開機啦，你要撳咗開先㗎，撳咗開先，係開始，跟住咧啟動，唔係咩啊？程序啊有個。邊度啊？冇喎。洗咯，定得唔得？洗啊！咩嚟㗎？12分鐘，我撳多幾分鐘啊！我1分鐘咁撳嘅，20分鐘咁。嚇！跳咗掣，唔係咁用㗎，點用㗎？係咪要預約啊？熄咩機啊？係啊，熄咗就係啊。我係熄咗機佢先喎，跟住撳開啊，跟住咧撳綠色嘅開機啟動啊，係喎。跟住佢就自己搞咯，跟住佢就空機咁搞咯。唔係啊，佢連水都冇喺嗰度搞緊咯。入啦，落緊水啦，要加佢。係咩？佢入緊水咩？佢先入水㗎嘛。唔係入緊水未㗎？聽到有聲嘅入緊水啦，屌點聽到聲啫？咁多嘢塞住隻耳，我就喺度諗點解會有聲，但我聽唔到嘅咧。我都唔知自己應該講嘢大唔大聲，因為我真係聽唔到。佢喺度洗緊手，都叫你冇咁手多啦。出咗水啦，洗幾耐啊？洗半粒鐘。之前嗰幾日都係我自己洗㗎，唔係啊！佢開完跟住有個程序咧，跟住有3格俾你教咧，跟住我就教到㗎咯喎，好簡單嘅啫喎。我唔知點解呢個咁複雜，即係唔係人都入到，等我鎖鬼住道門先，唔俾威物入嚟。攞兩下。再見啦，威文，你瞓廳啦，瞓嗰碌吊床啊真係。今晚好慘啊！你睇下佢哋雙人床嚟嘅全部。我啊見唔見到我嗰條單人床咧，俾人隔離咁啊，好撚慘啊！你睇下，威文係咪入唔到嚟啊？係咪好想入嚟咧？嗌芝麻開門先啊！你條友又冇聲，我又聽唔到佢有冇叫啊！咁就當佢冇講啦。喂，等一陣，我等一陣，我得開咗。智障個塞咩門都未開，咁咪傻㗎！屌，我以為齊人啊嘛。我好撚立啊！手。
喂，你唔好跳啊！屌冧咗啲跌撚咗落下一層啊！屌！我啲濕撚晒啊！依家件衫，妖！好啦，熄咗手 cam 已經。好，出發！我哋去都係冇人嘅依家，等佢哋準備閂門啦。佢哋咧唔想要啦啲衫，我依家就掉晒佢哋啲衫。哦，真係咁樣啦，開門。誒，洗完喎真係。洗完下機衫，啱嘅佢咪洗完啦啲衫。嗱，已經係空咗手出嚟，因為我翻入去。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俾人恐嚇啊又！梗係啦，屌你！跟最後我攞晒。梗唔係。我有陣高味，我唔想聞。我咁高味點算？我照攞。咩叫高味啊？我點解你會搽到嗰啲藥膏味嘅？嗱，冇攞一紮，你攞埋嗰紮。好啦，就咁話啦，走。喺條友走咗啦。吓？咁都叫一紮咪玩啦？我要一紮我放翻啲入嚟先啊！我嘅工作範圍咧就係得個幾嚿衫，乜幾嚿衫，收佢先。我依家晾衫啦，你睇下。依家咧嗰條橋咧就係咁樣樣。但係咧，好驚嗰條白色嗰支棍咧冧啊！嗰碌棍咧好易冧，好我哋帶嚟睇下嗰碌棍。你睇下嗰碌棍咧就咁勾住嘅啫，但係好順喎，我睇你。我依家又拍翻片啦。點解你要掛到喺中間咧？因為咧佢係要諗住搞掂劉子。劉子咧就瞓喺依張床，威文咧瞓喺嗰張床，所以咧佢擺明就設陷阱喺度。我咧一望過去咧。就會見到劉子咧俾碌棍擲住咗，係陰謀啊！你走佢啦，搞到成床濕晒啊！黐線！屌你！琴日屙張咪係咁樣，你都唔係擺我張床被度㗎嘛，大佬？琴日你咪又擺我張被度。哇！講呢邊有出過聲啫？講呢啲鬼有啊！我句都冇出過聲啊！屌你啊！但係你咦我咯？得啊！呢個傻㗎，呢邊一定係向嗰邊風位啦，係嘛？呢個向緊嗰邊風位咯。呢呢個全部係向緊呢邊風位咯。劈啊！你咪個腦撞親啊又！屌你咪傻㗎！攞依家咪得咯啲呢個咩嚟？個吸盤咩？哇！你話玻璃個吸盤添。我哋縮開啦，咪搞張床啦。哦，你唔好再掂我張床啊！好啊！叫你走開你，我呢一晚。好，今日咧就係咁先啦，要瞓覺啦。依家1點14分，瞓覺啦。